呢個朋友咧都走咗11、12年㗎啦，佢係一個音樂家，呢啲碟咧基本上就係送俾我哋呢啲朋友做紀念㗎。我呢度咧有寫一篇介紹農場㗎，冬天嘅時候咧，我會着到咁樣嘅衫褲啊。我喺農場咧一個月幾十蚊，唔夠我買郵票啊！我一個月寫信寄俾人8分錢一封信啊！我一個月寫咗幾十封信咧，都唔夠我買郵票。我申請出國，但係我唔識走後門。如果你識嘅話咧，好多人咧好快脆2-3個月就批准啦。嗰陣咧，你送一個錶或者一兩條煙，煙酒啊，你識唔聽啊？煙蕉啊，煙照啊！識走後門就好容易啊！結果我會申請咗3年半，咁樣就去筲箕灣嗰度買木屋，嘥咗差唔多3萬蚊買啦嗰間木屋啊！住木屋咧好辛苦㗎，上嗰個梯級咧420級，夜晚黑咧就會喺街口嗰度擔水。嗰陣時後生，而家都唔掂啦。咁用嘅水咧，而家要用山水啊，用山水。就咁樣去擔水，咁佢就長期都話我冇用，開口埋口都話我冇用喎。咁我叫佢教我講廣東話，佢話你下一世先學啦，呢世你就學唔到噶啦，冇用嘅。你唔知邊度編出嚟㗎？我邊度編出嚟嘅？我一啲印象都冇。你講嘢唔記住，中意講咩就講咩，我梗係嬲啦。最近咧大腸息肉，後尾大腸入邊咧有癌症，醫生話去做手術，結果咧嗰個癌咧走去肝嗰度，有2粒，差唔多有1年㗎啦。好多朋友咧化療咧都走咗㗎，所以我唔想接受佢化療。如果佢走嘅話咧，個肺咧一個做肥料，一個做餵魚，做咩去拜啊咩嘢呢啲嘢都冚唪唥唔使增加後人嘅麻煩，生冇帶嚟，死冇帶去。就係咁緊啦！真係生前告別禮咧，就我唔使去到喪禮之後咧，啲嘢點做點做，因為我都過咗身咧，我都未必可以即係留意得到、知得到究竟啲人分享俾我係啲乜嘢啊咁。生前告別禮就係我係場裏邊嗰個主角，我可以咧見到晒、聽到晒大家嘅分享，甚至乎咧我嘅安排咧。係，我可以自己可以主導話事嘅咁。呢個都係一個告別派對咧。嗰個告別個告咧，唔單止係告訴講出嚟，將來
見到咪可以講好多嘢，但係如果唔知嘅話咧，不如而家就及時去講啦。咁所以我哋要營造一個開心啲嘅氣氛咧，等大家容易啲去表達。我就畫咗一個伯伯樣出嚟，會唔會好大吉利是咧？大家覺得唔會係咪啊？點解唔會大吉利是啊？因為好多時咧，我發覺原來揀嗰幅相咧，係用證件相，證件相通常影得好嚴肅嘅。一係咧就係喺一個場合度，好多人一齊影相，跟住咧佢喺好多人之中 cut 個頭仔出嚟，再放大咧，跟住成張相可能已經蒙晒㗎啦。但我試過有一次咧，有幅相咧，個主角咧，我幫佢做咧，喺個框嗰度，佢係個女幫佢揀咗咩相咧，係一張咁樣嘅相嚟嘅。其實就係一個 say goodbye 個意思啦。不過咧，我有時話，其實要揀到一個笑嘅樣咧，都唔容易。即係認識佢咧，就好似成日都掛住嗰個笑咧，好少話見佢沉苦練。即係就算係有啲咩事，天跌落嚟咧，佢都好開心嘅。就係佢有癌症出院翻嚟，佢係一個義工喺老頑童，佢好辛苦要瞓覺都好啦，佢都抽時間會短咗時間都要嚟幫手。咁佢就同我講話係咪你好想去台灣，但係之前去唔到。咁所以我覺得就係我好開心，就係可以都幫我完成咗一個小小嘅心願。即係佢平日都係好木木獨獨，但係個嘴咧就成日都係笑嘅喎。咁但係就好多謝佢，因為佢真係成個人生佢好願意同佢講。咁聽完之後，其實我會好欣賞佢嗰份堅毅啊！多謝所有參加會嘅人。不過我就覺得佢唔係好人，個個都話佢好。點樣講？我都係鬧，到而家我都鬧。不過我就唔會話鬧就唔俾佢食。佢退休10幾年我都養佢，而家我養佢，佢都會諗住我係傻婆嚟㗎。所有嘅家庭咧，夫妻咧，實有矛盾嘅所以我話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咧，點樣講都講唔晒。今日咧就一個講再見嘅道別會啦，但係同時間我哋咪話要講多謝，跟住咧我哋或者咧就同佢講我愛你，或者我哋真係去有個道歉咁樣。如果真係要同太太講呢3樣嘢，你會最想講邊樣嘢？我愛呢個家，愛我太太，愛我個仔，係咁樣。佢今日即係都咁講，攬埋係啦，我幫佢揸住嗰個。好啦，講咗之後，我以後唔想再講咯。係啊，係啊。以後將以前一啲唔開心嘅感受係啊，我唔想再講啦。你啊，同我哋咁開心，你翻到屋企都係咁開心先。天塌下來當被蓋。56年嘅時候，我喺新加坡一間中學。真係唔似你喎。嗰個20歲嘅時候咯。呢40幾年嚟咧，可以相處落去啊！呢點咧應該感激㗎啊！
最緊要就係一個忍字啊！生活咧食同辛苦咧都有太太啊去做啦啊！咁幾十年嚟，我應該係好感激佢。拜拜拜拜拜拜！真係再見㗎，下個星期咧。係係，拜拜拜。拜拜拜拜。呢個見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